Hello，大家好，又係我主持人 Kelvin 啊！恭喜碌到大灣區買樓必睇視頻。咁今一期咧，帶大家睇一睇我哋嘅曾經坦洲豪宅現狀究竟係點樣。而家只需要係單價12000蚊起，仲要送埋呢個產權車位，加埋家私家電。咁呢個單位咧曾經賣得最火係因為我哋有業主巴士係可以翻到香港嘅荃灣、太子、九龍，以及翻到我哋嘅澳門。咁以同埋我哋周邊樓下嘅商業咧，全部係開晒㗎啦。我哋係離七村以上，只需要係200米，同埋去我哋三號會員店，只需要係3.7公里。咁現狀究竟係點樣？帶大家上去睇一睇啦。咁我哋入到嚟呢個法式園林設計啦。咁佢成個樓盤咧係分為3期開發，總佔地面積咧去到係83000平方米嘅，一共係分為3期啦。咁一共係20座嘅單位嘅。咁佢而家我哋賣緊嘅單位咧，依然係賣緊我哋 last one 第3期。咁而家係去到我哋嘅第6座同第7座。6座咧有少量單位，第7座咧嘅可選性咧就會多啲啦。咁呢個樓盤咧，當年係坦洲嘅豪宅頂峰嚟嘅。最高峰嗰陣佢係賣到咧2萬蚊到2萬一平方。咁但係而家咧佢嘅價錢咧去到係12000蚊起就有噶啦，所以大家記住，如果你話係想要啲現樓嘅話咧，你可以去不妨留意下呢個項目。咁我哋而家嚟到我哋嘅園林啦，咁其實你見得到嘅佢嘅綠化低中高，佢其實佢設計得咧都唔錯。咁我哋見得到我嘅地下，咁我已經入住咗咁耐啦，咁其實佢嘅乾淨啦，佢嘅物業都係算可以嘅，即係喺我目前賣咗咁多項目嚟講咧，金地嘅物業都係算 OK 㗎。你見得到嘅，佢呢啲地下好乾淨。咁你平時你食完飯嘅話咧，你落到嚟樓下呢度散下步咧，其實好舒服㗎。咁我哋樓下呢邊咧，佢會係有配備埋啲凳啦。咁我哋成個小區，我哋係有游泳池，同埋有嗰個兒童遊樂場，甚至係我哋嗰個網球場都會有配備俾大家嘅。咁我哋可以望到咧，有冇望到我哋呢啲咁嘅 cam 頭啊？咁我哋嘅 cam 頭咧，佢係會向上嘅。其實呢個細節咧，金地佢係做得好好嘅，即係佢呢個cam 頭向上咧，係預防高空雜物啦，係咪？咁可以 cam 到，可以睇到係邊家邊戶，咁可能有機會咁樣去掉落嚟。咁我哋而家上去6座去望一望我哋嘅板房。好啦，咁我哋嚟到電梯咧，佢採取係 Etouch 嘅電梯，咁佢有個細節都係好嘅，佢有個延長鍵。咁你延長鍵咧，你撳咗佢咧，佢就有3分鐘嘅時間搶開，咁可以俾你搬嘢啊咁樣㗎。咁我哋而家嚟到樣板房啦。首先我哋帶你睇一個80平方嘅單位先。咁佢80平方啦，咁佢呢個係做咗展示廳，即係佢會展示出嚟俾大家。我呢度係要批灰，批咗幾多層，或者係我哋嘅板面、地下係點樣去做嘅。咁我哋入到嚟咧，我哋呢度見得到嘅，佢係通過6度批灰，再上漆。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咁佢望嘅景咧，佢就會係望內園景嘅。咁佢係80平方，咁佢係做到2房。咁佢樓下咧就係我哋嘅中軸園林嘅景觀。咁佢每個房間咧，可以講話佢實用率低少少，呢個真心話嚟嘅。因為我記得80平方，佢嘅呢個主人房套間，你會見得到係會細少少，因為佢個廳佢係做到係3.3米嘅開間㗎嚇。咁佢房間咧，佢嘅空調咧，咁我哋係風管機嚟嘅。咁呢啲風管機咧，佢全部都係送埋㗎啦，佢係送空調。咁頭先講到嘅送車位咧，佢係根據翻你個單位再去揀下。咁佢呢個咧係有個紅線外呢度，佢都係有個窗台嘅。咁佢窗台咧全部係剝晒嘅。咁我哋呢間細房咧，佢有望內園啦。咁大家可以望過嚟呢度咧，鏡頭可以過到嚟呢度細節，有冇見到啊？有條繩嘅。咁呢條繩咧，佢係預防萬一你個窗可能會甩咗啊、跌落去啊，咁佢有條繩去攆住，咁就唔會係跌落去。咁佢呢度咧，佢個門咧，佢都係會 set 埋俾大家去睇。咁到時候咧，佢入邊係有咩材質。好啦。
咁我哋一出到嚟嘅話，我哋帶大家睇睇嗰個86平方嘅，因為佢呢個係展示面，係俾你見到咧佢係點樣去做工，所以當時喺2020年嗰陣咧，咁佢作為豪宅咧係有理由嘅。咁我哋入到嚟呢個86平方，86平方咧佢做到係3房2廳1個衛生間咁廚房呢度咧不得不吐槽咁如果係你個洗衣機唔係你個冰箱你放喺度咧，咁你嘅位置入嚟咧就係咁多即係佢每個樓盤有佢嘅好處同埋有佢嘅缺點，有優點有缺點你見得到佢86平方，佢優點咧好闊落嘅咁我哋望到嘅，咁我哋呢度咧86平方，佢個廳係做到類似去到係90幾，去到係99平方，即係100方嗰啲廳咁大噶啦咁我哋呢度同樣佢係80平同埋80平同86平呢兩個單位咧，都係朝南向望內園朝南向呢個唔係交樓標準呢個係嗰個樣板房咁如果正式交樓標準咧，呢度會係有埲牆即係會有埲牆咁樣掟到呢度，咁係有咁多空間。即係佢如果你話想去學呢個樣板房咁去裝修咧，你就要打埲牆佢啦咁佢有3間房啦，我哋先去睇下呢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86平方咁佢只係做一個衛生間所以呢個其實佢係咁樣做乾濕分離咧，你喺度刷牙洗面入邊有人沖涼，其實都唔會阻住你嘅咁我哋呢個可以講話小房間啦。咁呢個小房間咧，你有冇見到呢度咧？其實係一個飄窗嚟㗎。咁如果你係為咗慳地，即係叫做你多啲儲物空間嘅話咧，即係佢係做一排櫃做一排櫃咧，你就多啲收入空間。咁到時呢度咧做 L 型嘅到頂嘅櫃咁你就做翻個衣櫃，其實都夠嘅，因為個衣櫃咧都係60公分咁其實咧都係出到呢度嘅啫出到呢度咁我哋睇翻個細房啦，中間呢間房咧我好多客戶咧就同我講話比較畸形少少即係佢比較難去設計因為佢呢度咧係好多啲角位咁如果係我咧，我覺得係你可以參照呢個板房去 design 都冇問題，或者你喺呢度咧再做個櫃你做個櫃咁然之後呢度咧你可以參照佢咁樣就 OK 噶啦其實呢度你都可以做排櫃上嚟呢度可以做排櫃，咁你起碼你可以多啲放衫或者點樣都得嘅咁去到呢個主人房咧，你話點咧？細唔細定大唔大咧？其實我覺得夠使咯，你86平方做3房夠用啦咁佢當然啦，佢嘅主人房嘅景觀同我哋嘅廳嘅景觀咧係一模一樣咁係直接都係望內園嘅OK， 咁我哋再去睇睇我哋目前99平方嘅單位。咁佢99平方咧，佢睇你有冇需要去到咁大嘅積數咁當然啦，而家賣得最快咧就係我哋嘅80平2房，同埋我哋嘅86平小3房咁我哋呢個好處咧，有冇見到我哋呢度公共空間咧係有明窗即係我哋有窗咁有窗嘅話咧，咁佢嘅即係我哋係有通風採光睇睇我呢個99平嘅單位先呢個99平咧係毋庸置疑，佢贈送面積係多嘅我哋入到嚟呢度呢個位置其實就全部都係贈送面積嚟嘅，包括埋咧我哋而家左手邊嘅單位全部係贈送面積。呢間房仔咧佢係有個比較梯形嘅面積嚟嘅你話擺麻雀台嘛，好似又唔夠擺咁你可以擺下單車或者係擺埋啲雜物房，可以做雜物房嘅咁我哋99平佢係可以，當然啦，佢做到南北通透嘅單位啦。咁佢呢個示範單位咧，佢改造係比較大嘅即係佢正常咧，呢度係有埲牆有埲牆嘅話咧，佢呢度係有個推拉門嘅。咁佢改動，因為大家記住，你返大陸睇樓嘅咧，好多示範單位最多係咩咧？一拆牆，第二好多鏡面，即係好多啲玻璃咁因為喺從視覺上面去睇嘅話咧，呢啲就會俾你顯得大啲
要顯大，所以你好多樣板房咧，大家參照下，得最重要睇實物啊。咁我哋呢個板房咧，佢係做咗開放式嘅廚房，所以你覺得佢呢個廳就會好大㗎啊。咁佢呢邊咧望嘅景觀咧就會係望到我哋嘅國際花城嗰邊啊。大廳佢嘅景觀就相對呢個景觀佢就相對於86平同埋80平兩個單位嘅景觀我個人覺得就差咗少少啊，因為佢呢度咧佢係望咧就當然啦，我哋到時買嘅話唔係買呢個單位嚇，唔係買呢個景觀啊，所以佢嘅景觀咧都係望前面嘅啊，都可以望到內園少少，只不過係佢冇86平同埋80平嗰個咁直觀啊。OK， 咁我哋再睇睇我哋嘅每間房嘅大細啦，因為我哋首先睇睇我哋呢間房。咁佢呢間房嘅話咧，我哋嘅細房、兒童房啊。咁如果你話做埋一個櫃嘅話咧，其實都 OK 嘅。你哋咁樣做一排櫃啊，做一排櫃呢度咧可以做個書台啊。你可以唔需要呢個叫做唔需要學佢咁樣，你可以做個書台俾小朋友啊都 OK 啊。咁入到嚟咧，我哋係佢個衛生間啊，因為佢係99平，佢做到3+1戶型。咁佢呢度係 design 咗小朋友房間啦，咁其實一個可以做長輩房啊。好啦，主人房咧，佢呢度佢個衣帽間啊，呢度佢可以做咗個衣帽間，係咁樣做一個 L 型嘅衣櫃，其實好嘅。其實我建議可以做咧，就係做多大概80公分，你做得80公分，其實就仲好啲啊。收納櫃你嘅收納面咧，你仲會多啲啊。咁呢個主人房佢就係都係飄窗，都係打咗嘅。咁我上期講過咧，中澳啦嗰邊佢有個新一期6期嗰度咧，佢飄窗係唔可以打嘅。咁呢度呢一期咧，佢嘅飄窗咧全部都係可以打嘅，所以佢見得到佢係做個收納空間啊，即係會比較多少少啊。平時你話你可以學下佢咁樣，呢度可以加個靠背，咁到時你同你太太喺度飲杯紅酒，其實都好舒服嘅啊。OK， 咁呢3個單位咧，咁就係目前比較熱賣嘅，而且係性價比咧係最高噶啦啊！咁大家對呢3個單位，你係中意邊個咧？啊，如果想要更多嘅詳細資料咧，記得點個 like WhatsApp 下我啦。80平、86平以及99平嘅間房睇晒啦，重點嚟啦，優點缺點。咁優點現樓啦，同埋佢嘅性價比相對嚟高啲啊，因為佢周邊已經係配套成熟晒噶啦，可以俾到大家去買嘢啊，或者去行街啊，都係十分之方便。同埋佢係最近珠海啊，因為我離珠海好近嘅。咁缺點嘅話咧，大家睇樣板房都見得到嘅，佢嘅實用率咧就係差少少嘅啊。咁如果大家仲想了解更大嘅單位，佢呢度有120平同埋144平啊。如果你想了解更多嘅資訊嘅，記得點個 like 同埋私信我啦。